喺嗰邊喎。兜咪兜咯，不過啲坑一定好深㗎，而家雨水沖到，睇住嗰啲特別細車危險啲，好易吸啊！啲大坑太深。唔好上大天梯咯，上嗰個山仔。唔係途中嗰度都要睇。南尾又俾人哋報警㗎。唔會，嗰度邊度會？佢有啲，咦？哦，佢跟翻你啊，200好，跟翻你。啱啦啱啦，我係記得咁樣行出嚟。我中間穿過嚟啊嘛。唔好掉頭啊！哥，掉頭學你掉頭啊！而家，如果你上去嗰度就唔好掉頭啦，直去啦，唔使掉頭啊！要嗌掉頭咯。過埋先，好一路踩住啦，唔好收油。有邊個？右邊。右邊個？好，中間唔好收油啊！拉油。係啦。大啲油。大啲油，大啲油，大啲油。大油，唔好收，唔好收。收咗油啊！唔好收，唔好收，上。直上。唔好攞油太，攞油太，攞油。好，直上，直上，唔係直上，直上，上。唔好收啊！好，踩住，踩住，踩住。唔得啦，踩食，喂，佢踩。慢慢落翻去先，落翻去先。死咗火啊！死咗火。落翻晒先。入翻個後波先。入後波。係咪死咗火啊？死咗火啊！有冇死火？入後波，慢慢落，慢慢落。喂，佢哋慣咗咁樣揸車喎，擰頭揸車喎。嚇？擰頭揸車。擰頭揸。點解佢會噓一聲嘅？係咗？突然間。佢好似踩油門。佢俾咗個大油就空油。佢踩油門啊！佢有冇死火？我以為佢死火添。我扶咗。你問咗俾油嘅。你問佢點解先？唔係啊，再上。唔得，冇力啦。夠力啊！唔係夠㗎，其實夠。好，捽軚，佢聽唔到講機嘅點解？係啊。我去大咗。我蹬咗落去幾日尺啊！轉油啊，都係啊，褪翻落幾日尺啊？係啊。上到嚟呢度蹬咗幾日尺落去啊！佢一攞軚就會反㗎大咗。佢好輕易攞左右軚㗎，攞到。太多啊！做咩啊？今日你哋個個？啲胎廠隔離。喂，佢啲胎夠期啦，你老細。你要快啲訪問下佢先，唔得佢咁揸車，唔係好危險喎，反啊！哇！你點解個機冇收唔到咩？你咪插住落點煙機嗰度噶嘛？插落點煙機啊嘛！你點煙機一路俾電噶嘛？你玩急速升降機啊？好危險啊！大佬你，快啲上去！咪要訪問下先，唔得。唔關事㗎，你係咪收過油啊？我冇收油啊，一直踩到呢度。咁但係噓一聲嘅。留後啦已經。留後嗰陣時係噓一聲嘅喎，你好似踩油門咁嘅。我見好似踩油門嘅。你下邊上嚟唔夠速度啊？係啊，太慢啦。最近佢話想佢俾油應該 hold 到個車。我咧就唔知要。做啲 off 咗波啫喎。